修哥已經俾我哋封殺咗啦，唔好再提呢個人啦。短期內咧係唔會再喺 JFF Live 度會見到呢個人。喺啲咩一有得上翻去 V 台嗰啲訪問咧，就喺度亂噏。翻返去電視啦，再也不見。我嘉賓係唱20首歌噶，咁我咧就係做啲咩？我主要就係出嚟做主持嘅。咁跟住咧就係 Teddy Fan 就唱20首。張飛錢就我拎唱嘅四弟唱，係啊，仲要冇人工噶喎。老床一休咧，休息咧，我就有轉機喎。有嘢撈啊！突然間，不如嗱，你幫我帶個口信俾佢。係點？係啦，老床可以長期休息一陣先。OK， 可以唞一個月先啦，起碼唞一個月先。起碼睇過年啦，賺翻多少先啦？真係你過年前起碼都撈一撈先啦。同阿修哥咧一齊復刻天比高，唔係啊，修哥已經俾我哋封殺咗啦，唔好再提呢個人啦。封殺已經係修已經係正式宣布啦，喺呢個台度係已經正式俾 J 台全面封殺。已經係短期內咧係唔會再喺JFF Live 度會見到呢個人。已經係全面封殺，做得差啦。跟住又喺啲訪問度亂咁噏嘢。講真，喺啲咩一有得上翻去 V 台嗰啲訪問咧，就喺度亂噏，搞唔掂。翻返去電視啦。翻返去電視啦，再也不見。全面封殺。咩幾個節目咧都唔會再見到咩修補冇啦。同埋銀河修理員都正式係進入埋呢個禁歌。禁歌全面封殺。再講和解，再講。再見，再也不見。真係我聽米總指示，米總已經落咗 order。我哋公關部括弧暫代已經係決定咗係全面封殺。真係又狗真係狗，又喺度鳩噏，成日又話咩我哋 studio 亂，又唔睇下自己嗰個睇下舊公司 studio 亂撚到撲街，黐線路都冇條啦佢。就話咩？哇，好亂喎，好亂喎！咩凳都冇，黐線，電競凳都3張啦，啲冇凳又喺度鳩噏，同埋成日就喺度噏話咩？佢張凳唔知去咗邊，黐線！佢張凳，佢嗰張皇座小貓人係長期坐嘅，專屬小貓椅嚟啊！就話咩？我張凳咧上到嚟成日喺度講，我張凳咧去邊啊？我張凳咧。又喺度鳩噏話咩抌咗佢張凳，愛護有加啦，妖言惑眾，真係妖言惑眾。其實我喺度諗下咧，即係咧，因為紅館係要入紙噶嘛，咁咧，我覺得其實應該 JFFT 都間唔時又入下紙去紅館。咁到佢真係俾咗個期啦，咁然後再拒絕。係咪先？咪入下咯，睇下中有冇機會中啊嘛。個名咧就寫 JFFT 音樂擂台。跟住實際上咧叫四大開其實都得嘅，因為你個名 JFFT 音樂擂台有我就得噶啦嘛。咁我請咩嘉賓冇所謂噶。咁我成個演出咧就係咧，我個嘉賓咧係唱20首歌噶。我個嘉賓。即係 Teddy Fan 咧就係我嘉賓啦，我唱20首歌嘅 Teddy Fan。咁我咧就係做啲咩？我主要就係出嚟做主持嘅。歡迎大家嚟到音樂擂台咁樣。咁我哋請第一位嘉賓，咁跟住咧就係 Teddy Fan 就唱20首。咩音樂擂台 JFFT 音樂擂台下邊勁細格寫住范子謙紅館個人演唱會咁樣。咁差唔多。張飛錢就我拎唱嘅四弟唱，係啊，仲要咩喎？仲要
冇人工噶喎，啊！特別嘉賓 Teddy Fan 係啦，即係個海報咧都係全部都係 Teddy Fan 嚟嘅。而家 JFRT 咧就即係如日方中啊，如日中天都啱係嘛？啊，總之最撚勁啊！而家囊括咗90%嘅咩運動品牌贊助啊，運動活動嘅邀請啊，屌你冇我啊！仆街！我而家要開張名義宣佈翻我係始創成員先嚇，加翻冇得索啊！而家棘啊，因為冇出現咧，大家唔知我係 JFRT 創始成員咧，係啊，冇得索啊！大撚鑊，大撚鑊！未影團相啊！屌，諗緊係咪要落去打下氣嗰啲噶？其實而家呢個位，下次練跑嗰啲咧，落去影定或者佢跑完嗰陣時落去影張相定點樣？係時候接一接電話啦。星大哥呢個堅噶嘛？我同你試一試先，咩情況？喂，係咪堅啊？呢個我亦喂咩情況？星大哥。很久不見，很是掛念。很久不見，很是掛念。還記得我同你嘅相遇係喺尖沙咀海旁嘅酒吧嘛？係咩？係呢個先啊？唔係觀塘先啊嘛？係咁官賓嗰啲嘢唔係啊？唔係工廠大廈嗰啲啊嘛？唔係咩？梗係唔係啦，師兄啊！係你睇，你尊重啊！好似係你唔撚記得我係透過某人，跟住你嗰陣時幫我畫 storyboard 噶嘛？係啊，未上咗去觀塘工廠大廈嗰度畫先咯，你指住嚟畫噶嘛？係啊，我哋喺海邊嗰度超住畫噶喎。哦，嗰個都有。喺嗰度識噶喎。易 Sir 開心視台咁啊，梗係勁撐一波啦，係咪先？有 feel 噶，星大哥有 feel 啊。因為嗱，我咧就依家身處哈爾濱啊，哈爾濱。因為我俾你哋 J 台迫害你哋唔知啊，你可能唔知啊，易 Sir。我哋又迫害你，點樣啊？係啦，已經係迫害到哈爾濱北部啦。哈爾濱即係冇，即係嗰個影視咧，俾你哋搶撚晒。我已經係去撚翻內地啊嚇，去撚到哈爾濱邊緣。講真，係咁啊，殊不知老財一休咧，休息咧，我就有轉機喎。有嘢撈啊！突然間。不如嗱，你幫我帶個口信俾佢。係點？係啦，老床可以長期休息一陣先。OK， 可以，佢唞一個月先啦，起碼唞一個月先。起碼唞一個月先。過年啦，賺翻多少先啦？真係你過年前起碼都撈一撈先啦。你個年宵係幾號開到幾號？11號開始，咁啊去到年30晚。年30晚係26啊？年30晚應該係16號啊。係啦，咁啊睇下有冇機會去你嗰邊啦，係嘛？指住個鼻入嚟得噶啦喎，你老易係就身體健康啦，身體健康。呢個越嚟越好聽啦，可以啊。咁你啟德都踩埋未啊？踩晒啦係嘛？未，未踩係嘛？盡快踩啦，踩埋去啦。你仲有啲咩未踩啊？你講埋啦，轉個頭。啟德啦，下劑啟德啦。咁啊，大家都身體快樂，身體快樂都要嘅，身體都要需要快樂嘅。新年快樂啦，身體健康啦，就咁啦，好嗎？唔阻大家啦。OK，拜。